今日嘅 food diary 啦嚇，food diary 係啦，咁啊食記啦嚇，咁啊平民嘅簡餐啦，哇3碟餸啊，舊餸嚟嘅，係啦，咁啊蒜蓉芥菜係舊餸啦，咁跟住西蘭花炒瘦肉就係加少少洋葱啦，係洋葱嚟嘅呢個，咁啊就叫做比較健康啦，今日煮嘅，咁啊落啲紅燈籠椒咁啊去炒啦，叫配一配啦，咁樣生食都得嘅。咁啊蒸啲鹹魚仔啦，哇！呢個真係正啊，係啦，咁啊好味啊，係啊，咁啊3碟餸就係咁簡單。充滿呢個咧鹹魚仔咧，蒸鹹魚仔咧，直頭係哇好餸飯啊！有呢個蛋白質啦，咁啊有啲菜啦，有菜啦。有呢個動物嘅性嘅蛋白質，咁啊豬肉嚟嘅，咁啊都高纖維啦，嗱啲舊薑拍舊薑落去炒呢個蒜蓉芥蘭嘅，咁啊舊餸啦，隔夜餸，咁1、2、3個餸，係啦，好簡單，今日真係7月1號啊，好簡單。